今日咧，華子嚟到咗中山馬鞍島嘅灣中新城啊，呢個係原樹組團，睇到呢個入門口係非常之靚嘅吓。呢度啊就係小區嘅大門口位置啦，別墅同埋洋房都係呢度入門口嘅。呢個小區大門口夠唔夠氣派呢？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二樓會所嘅位置啦，外邊嘅環境呢，都係非常之靚嘅吓。跟住我哋鏡頭欣賞一下。而家華子又嚟到咗小區入邊啦，現時呢亦都可以睇到啊，小區都係做好咗噶啦。呢邊就係1號樓，已經係有比較多業主入住。個呢係現樓嚟噶啦，依家13000幾啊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全小區呢亦都係做好晒噶啦，即買即入住噶。而家呢我哋電梯出嚟啦，呢邊過嚟呢係有3戶人家嘅，有2戶係89方嘅吓。呢個係89方嘅樣板房啦，咁呢個就係家父標準啦。呢邊有1戶，呢邊已經入住嘅啦嚇。2梯5戶嗰個設計咧，呢個就89方嘅戶型啦。而家13000幾，總價120萬左右就可以拎低噶啦。89方咧係做到3房2廳2衛嘅嚇。跟住呢邊過嚟就係南向嘅陽台位置啦，亦都可以睇到陽台咧就啱啱我哋睇翻小區嗰個環境啦。元素組團咧，亦都係成個馬鞍島咧係密度最低嘅嚇。前邊就睇別墅區嘅，高層係睇別墅區嘅。咁咧小區咧而家全部做好咗噶啦，89方嘅3房2廳2衛。好，跟住呢邊過嚟，我哋繼續睇樓。咁啱先，我哋呢邊係門口入嚟位置啦，餐廳同埋廚房位，做咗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嚇。U 型嘅一個廚房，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餐廳同埋休息區啦。咁啊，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，佢外邊係個生活陽台嚟嘅，長陽台。咁左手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公衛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兒童房。咁跟住過嚟呢邊就係主臥室啦。主臥室嘅窗戶咧亦都係南向㗎。咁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。依家咧深業灣中新城啊，依家咧價格咧亦都係相當優惠好多㗎啦。原先呢個組團都要賣到2萬左右㗎嚇，依家13000幾，精裝修嘅現樓。有興趣咧係可以啲華子攞樓盤嘅詳細資料嘅。